大家好啊，我係阿星啊，今日同大家食呢間炭澳雞煲啊，大家一齊跟住我。大家好啊，終於坐到埋嚟啦，而家睇下食咩先。大家可以睇下啲 menu 先嘅。呢度最主要推介都係食呢個鮑魚雞煲，跟住就其他啦，呢啲牛蛙雞煲啊、肥腸雞煲啊、甲魚呢啲種類咯，同埋呢啲蝦啊、九節蝦呢啲咯，同埋啲小食。我啱啱都睇完一轉㗎啦，後面就冇乜特別啦，都係嗰啲自助啦。呢啲就啲菜類自助就可以喺出邊再揀嘅。好，我啱啱就點咗呢個鮑魚雞煲，有6隻鮑魚嘅，228蚊。如果大家有美團嘅話，就會有其他優惠咯，會送多幾樣嘢咯。大家可以再當日睇下會有咩優惠啦。我就叫咗呢個，而家就等緊佢哋啦。好，而家嚟到配菜區嘅，大家可以睇下，因為時間太晏啦，所以都好多都俾人拎晒啦，佢都冇 review 啦，因為太晏啦。好，再嚟睇埋呢個汁醬區啊，係咯，因為太夜啦，就好多都俾人都清晒啦。而家啲餸都嚟齊啦，除咗兩個飯啦，呢個都係套餐價嘅。好，唔好講咁多啊，呢個主角要淋咗啲酒上去先。係 OK 啦。開蓋俾大家睇下。大家睇下啲鮑魚都 OK 大隻㗎，因為同埋有係啊個套餐有可樂啊，啲花甲就係另外俾錢買嘅，呢個就比較平嘅，都係美團都係10蚊左右嘅啫。跟住呢啲都係出邊嗰啲自助配料揾嘅，即係有蝦滑，平時我叫開牛肉嘅，但係今次又賣晒啦。花生啊，同埋爭兩個飯嘅啫。平時如果唔要飯嘅朋友可以要公仔麵都得嘅。而家即刻撈下佢先啊，拎走晒啲殼之後就，哇好香啊！我基本上撈幾撈就食得㗎啦。而家同大家試下啲鮑魚先啊，哇！大家睇下啲鮑魚，佢幫你開埋邊，所以非常之入味嘅。試下先，佢脆口得嚟唔韌，同埋好入味，同埋可能佢加咗啲酒味咧，所以香好多。佢非常之送飯。再試埋佢啲雞，佢啲雞都係新鮮雞嚟嘅。睇下都係香，我嗌咗少辣嘅啫，所以如果唔食得辣嘅可以叫少辣。佢啲雞都好香口，佢係啱啱應該係炒香晒，跟住再放落去一齊再撈嘅，再加埋啲酒咧，成件事就唔同晒，香咗好多。呢個花甲，呢個花甲都 OK 嘅，完全係冇生，即係好推介，同埋好平呢個，都係10蚊雞左右。當然睇你等級啦，美團等級低啲嘅話就可能貴少少，但呢個好推介叫嘅。由於時間嘅關係，啱啱嘅嘢已經俾我自己清晒啦，成隻雞。好，跟住去到最尾嘅環節啦。正常係打邊爐嘅，有湯底嘅呢度。不過我就對佢湯底麻麻，比較淡啲，所以我就慣咗搞掂呢個清潔乾淨，算係乾淨啦。熱咗啦，即係淋少少油上去，等佢興一興。平時如果有肥牛嘅話，會
拎埋啲金菇一齊炒嘅。但係因為冇肥牛啊，所以就今次就煎呢個蝦滑啊，啲蝦滑都 OK 嘅。如果大家唔中意煎嘅話，可以落翻湯，應該都夠熱㗎，差唔多。好，開始慢慢推啦。由於時間嘅關係啊，差唔多搞掂啦，煎到金黃色就可以落少少豉油同葱花落去，再撈一撈。一開頭有少少彈，大家要小心啲啊。OK，搞掂，而家可以即刻撈起啊，撈起。啲啦，搞掂，大家可以睇下。好，而家可以落啲湯啊。如果打邊爐嘅朋友啊，呢個係咪炸腐皮定係咩啊？一陣再試啦。好，而家係試食嘅時刻啦，大家睇下，啲色煎到好靚啊！佢好明顯係用新鮮蝦即刻整嘅，真係明顯見到一隻隻嘅，所以呢個蝦滑其實係 O K 嘅。不過如果想食牛肉，都係揀翻牛肉咯，因為我中意炒牛肉多啲，呢個都係 O K 嘅，都推介人哋中意食蝦嘅朋友可以試下。即係而家等佢滾，跟住一陣再試埋其他嘢。好，好，由於時間關係已經俾我清晒所有嘢啦。至於嗰啲菜類、齋類，我助手已經搞掂晒啦，嗰啲就唔使我出手嘅嗰啲。我今日總結呢餐就非常好味啦，都試過多好多次嘅呢間，佢啲鮑魚雞煲真係非常有質素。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可以嚟呢度試下嘅。我多數係點佢鮑魚雞煲，下次可能會試下佢其他口味嘅。好，今日就分享到呢度，拜拜。